今日我哋去蒲崗村道公園，我哋咧係搭往慈雲山方向嘅巴士，去到慈康村巴士站落車，然後經過天橋，行過對面馬路就沿路落返去咧，就可以慢慢去到公園嘅入口啦。咁轉個彎，你哋會睇到呢一個公園入口牌，然後大家向前行就會見到一個藍色牌喺個圓形嗰個花槽邊啦。咁然後咧，你已經見到其實係個單車場嘅位置啦。咁推緊單車嘅，咁可以沿呢條斜路，咁就一路咁向前行啦。一轉彎，其實就已經係去到公園嘅入口噶啦。假日咧就好多小朋友嘅，咁呢度嘅設備都好齊全嘅。咁包括咧會有嘢飲賣啦，跟住租車嘅地方就係中間嘅位置啦，遠少少亦都有洗手間。咁咧單車種類就唔太多，但係都可以選擇嘅。咁咧記得咧，如果你要踩入呢個高架單車徑咧，就要戴頭盔啦。好，咁經過頭先嘅入口咧，我哋就開始踩啦。一開始咧其實係平路嚟嘅，以為好輕鬆啊，但係當你踩多一段路之後咧，慢慢會見到咧前方咧有一個係綠綠地色嘅草地，就準備上斜路啦。對於我嚟講，呢個長命車，都要俾啲力先至可以完成到啊！咁咧，好彩就係咧，佢去到中間少少呢個位置咧，咁就有少少嘅平路啦，讓你可以休息一陣嘅。咁咧，我哋都係繼續。其實你見到有啲小朋友咧，已經係冇乜力啦，開始 S 型咁踩啦，又推單車啦，出盡氣力之後咧，終於就上完呢個斜路啦。咁落車就係小朋友最開心嘅環節啦，而家就準備落車啦。哇，幾快幾開心！可能因為條路咧重新再鋪過啦，咁所以都好平好舒服嘅踩得。咁其實個圈就唔係好大嘅。咁記住，如果你要離開嘅話咧，咁我哋靠翻右邊，係啦，靠翻右邊咧，咁向出口嘅方向就得啦。咁就會一個圈啦。咁就去翻咧，我哋頭先一入嚟咧，呢一個叫單車場嘅位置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